打開人眼 Miku 啦，都好耐冇見啦，係啦，都唔係好耐其實。好，咁今次係主要想同大家總結一下啦，就想 sell 呢個窗嘅。咁呢個窗大家都知啦，係美愛嘅天歡呢間窗啦。因為我 PS 都收晒啦，咁所以個窗就 sell 諗住。咁佢呢個窗咧就大概係90% 新左右啦。係，咁呢度其實我自己玩嘅啫，所以大家如果唔中意嘅話，大家可以自己搣咗落嚟嘅嘛。然之後係啦，咁點解90% 新咧？就因為其實呢個窗咧陪伴咗我2-3年到噶啦。雖然係好新啦，咁但係都冇100% 新咯，係99% 啦。兼且呢個窗係絕咗版㗎啦，係啦。咁99% 新就係因為有10% 咧，就係因為呢啲啦，角落頭啦，呢啲角落頭啦，呢啲角落頭啦，多數啲角落頭位啦，因為其實即係呢一啲窗咧係用紙皮做嘅啫。就算正版嘅窗都係用紙皮做，咁所以佢始終都係紙嚟㗎嘛，咁所以佢就係會爛嘅。咁佢後邊都冇乜爛啦，一切正常啦。佢呢度都冇乜爛嘅，喺啲角落頭位嘅啫。咁佢咁樣拎出街都係冇任何問題㗎啦，大家見到啦，仲係好新淨啦，呢度都係冇乜問題。佢呢度咧都係冇乜爛啦，條帶都冇乜爛嘅，咁都係只可以咁樣開嘅啫。咁閂咧就係都係咁樣閂嘅啫，就係咁啦。咁跟住佢裏邊度都冇爛啦，拍凳凳就一度唔使理佢。咁首先咧佢，冇。首先佢第一層膠係好新㗎啦，即係雖然用咗好耐，但係佢都依然好新啦。俾大家睇下。呢啲膠咧係完全係新嘅，即係冇任何損傷㗎啦。Memory pass 個位都係新㗎啦，好似新嘅咁。咁跟住佢呢度咧都係冇爛到㗎啦，完全冇爛到啦個邊位，完全地冇爛到嘅，就係咁啦。所以膠咧都 keep 得幾好下啦，因為咁跟住第2層膠都係冇爛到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側邊啲邊位都係冇爛到嘅，咁所以都即係我覺得我呢個窗咧 keep 得咁新已經好勁㗎啦。跟住咧佢就有8格嘅，都係完全冇嘢爛嘅。咁個底都係冇爛到㗎啦，俾大家睇。依個裝咁多嘢喺度咧，其實呢啲係贈品嚟嘅，完全冇爛到啦。咁呢啲係贈品，有啲咩贈品咧？就係一本美國 T 字幅啲咩先係講卡嘅，跟住個圖鑑啦，有個袋係俾你裝鐘嘅袋啦。咁佢裏邊就附送埋呢個啦，咁我就附送埋啦，係我嚟換嗰個 magazine嘅，不過冇乜用，咁所以就附送埋啦，冇所謂嘅。其實呢啲嘢我以為都冇用，因為我都唔玩咯，我以為都冇用。跟住呢樣就本來就有㗎啦，咁我喺度都冇寫名嘅，係啦，因為本來就有㗎啦，咁所以一定要附送啦，呢2樣都係啦，係啦。而呢一層咧，我就附送咗呢粒鐘啦，用得嘅，雖然係爛到咁。跟住有呢啲石啦，係 Sashi Drink、Lovely Drink、Star Drink、Dreamy Drink、Esme Drink、Pop Drink、Cool Drink 同埋 Surprise 啦。咁呢度咧，就附咗一粒康傑嘅眼鏡啦。呢個就附送咗一個乜卡嘅殼啦，製造殼啦。Pop 跟住 Cool 跟住 Surprise 咁樣嘅。第1層，咁其實我另外都想附送2樣嘢嘅。第一樣就係阿加字啦，300分第4張卡嘅。
一張嘢啦，咁我會附送埋個套啦，幾張嘅卡，即係好難下啦呢張。而知過嘅呢一張就係我多咩唔係我多咩，多咩咩我多咩係攞咗咪嘅一張私服啦，3000分 C 卡嘅，係咁啦。咁就附送埋呢兩張嘢啦，因為近排都幾 hit 家子。咁呢個 trunk 咧，我就 sell 一半價錢，因為我買翻嚟都幾貴下啦，因為都2-3年前買係好貴啦啲市價，而家先慢慢跌啫，係啦。咁呢個 trunk 咧，我淨係 sell 一半價錢啫，因為如果 sell 翻原價嘅話就會好貴啦，就冇人要噶啦。係啦。咁呢個 trunk 已經係絕咗版噶啦，大家已經知。咁如果大家真係要買嗰個新嘅話咧，大家一定要去黃埔度訂啦，至少都要600-700蚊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所以我覺得喺嗰度訂唔抵啦，係啦。寧願買呢一啲新新地幾好啊，唔錯，只不過係個骨頭少少崩崩地，慳翻個300幾蚊我嚟買倉仲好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個倉我 sell 幾多錢咧？就 sell 300蚊啦，就成個倉連埋裏邊啲膠，連埋裏邊啲贈品300蚊啫，係我已經蝕咗差唔多300幾啦，因為我係原價買600幾嘅，係啦，因為呢個倉都幾靚下嘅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咁如果大家想要嘅，喺下邊留言啦，拜拜。